修哥，頭先你就講啦，話留翻個西蘭花帶子俾阿小青姐食。係啊，咁不如而家我喺度煮俾你睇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嚇係啊，呢個係軟嘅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帶子，會再煮腍啲佢。唉，我知道你煮嘢係大師傅嚟㗎啦，嚟整啦。好，咁我哋嚟啦，好，大家睇住咯喎。OK， 阿修哥頭先我哋話煮西蘭花帶子俾人食啦，咁我哋就煮呢個西蘭花帶子。其實西蘭花帶子好簡單，我哋有嘅材料就係帶子啦、西蘭花啦，同埋一啲有顏色嘅雜椒啦。煮我哋比平常煮得比較腍啲嘅呢，其實最主要喺個西蘭花度。咁我哋首先呢，我哋就會煲定啲熱水，跟住我哋就落少少鹽落去。落少少鹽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就擺啲西蘭花落去灼啦。咁如果我哋想腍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灼耐啲啦。如果想冇咁腍呢，我哋就可以唔使灼咁耐嘅嚇。咁我哋就焗佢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大概10分鐘到啦，啲西蘭花就會軟咗噶啦。咁我哋就夾起佢啦嚇。咁點解我唔倒晒啲水呢？因為我啲水仲有少少用途嘅啲熱水嚇。大家睇到啲西蘭花仲係好脆綠嘅，點解呢？因為我落咗鹽。如果唔係你淨係落水霎呢，佢就會黑咪掹噶啦，深色晒㗎。咁我啲熱水點解要留呢？就係我哋要將我哋嘅帶子焯一焯水。因為如果平時嘅話呢，我哋廚房就拉油，我哋就唔焯水嘅。但係屋企煮呢，唔好咁嘥油啦，我哋焯一焯水，好快嘅啫，10零秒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個鑊呢啲水就倒咗佢啦。我哋繼動燒紅翻個鑊，我哋就用少少油，因為頭先我哋炒西蘭花嘅時候，灼西蘭花嘅時候，我哋落咗少少鹽，本身少少，所以我哋就落翻少少糖落去，跟住就將啲西蘭花炒一炒佢，令到啲西蘭花有翻啲油靈靈嘅感覺。咁我哋就擺翻落去就備用，等一陣再擺碟嘅時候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呢，一樣係落少少油落去啦。跟住我就擺啲帶子落去啦。用一個邊微微薄薄煎一煎佢，因為帶子通常我哋煮中餐嘅帶子呢，我哋大概係煮到6成熟嘅啫。咁我哋唔會用好長時間去煮，而且越煮帶子越煮越長嘅時間呢，係會越韌嘅嚇。你見到啪啪聲啦，啊，好快手，反一反佢，你會見到，好似有少少燶燶地咯喎。咁呢時候你見到大家兩邊嘅帶子都會有少少燶燶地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落我哋嘅調味啦，我哋落少少蠔油啦，呢個中式嘅做法，跟住少少嘅生抽啦，我哋通常都會落少少嘅酒，跟住呢就係會落少少嘅糖啦，咁我哋就咁大家見到呢個帶子就係上咗色啦，咁我哋擺埋落去啲花膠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就落埋我哋嘅西蘭花，咁通常出邊好多呢就會勾個芡落去嘅，咁但係我就唔係太中意勾芡，咁跟住焗翻佢。因為西蘭花頭先灼嘅時候，佢基本上都仲有水分遺留。其實佢而家焗嘅時候，啲水分就會焗翻落去。咁所以我哋唔使特別加水嘅。如果唔係，就越嚟越多水㗎啦。OK， 30秒到啦。咁我哋就先普通用嘅碟擺好佢，我哋陣就排碟啦。我哋先擺咗落碟先。
蘇師傅，我哋而家咧就你喺度砌緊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咧，你剛才已經逐個元素咧打好晒啦，仲加咗增稠粉嘅。咁樣增稠粉即係凝固粉。啊，凝固粉佢哋啲專家就話俾我聽，多數咧就係飲嘢嗰時用呢個名詞。例如我哋好似呢個西蘭花帶子個汁啦，我哋叫蠔油汁啦。咁我哋嘅蠔油汁咧就係水分啊嘛，所以咧我哋係用凝固粉去開嘅。哦，係啦，咁即係用凝固粉加蠔油。嗱，我哋做一個蠔油汁啦，正常嘅蠔油汁，少雞粉、糖，跟住蠔油，係咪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平時我哋煮正常餸就打個生粉芡啊嘛。係。而家凝固粉就代替咗生粉芡啦。哦 ，OK。即係凝固粉通常就係流質多啲，係咪？飲嘢或者做汁，但如果你打呢個帶子嗰時用嗰個粉就叫做增稠粉啦，係啦，係增加個增，稠係即係話文雅嗰個結嗰個啦，結塔塔嗰個稠。我覺得個西蘭花好得意嘅。我哋用嗰啲蔬菜去打成咁樣嘅，咁我哋加上我哋個帽係西蘭花型啦，咁所以出嚟個狀態啦、外貌啊，全部都係西蘭花咁樣咯。咁如果遞啲菜又遞啲帽啊？係啊，如果我哋遞啲菜，我哋可以有一個小棠菜嘅帽都可以嘅。我除咗帶子之外，咁仲有啲咩海鮮可以做咧？其實我哋都有蝦嗰個元素啊，盤菜咧都會放蝦落去嘅。咁啊，同埋平時咧，我哋院舍嘅院友咧，我哋通常都係做粟米魚柳啊，或者番茄魚柳俾佢。嗱，我哋咧一定要有個標準噶嘛，如果唔係硬得滯，逐親個病人或者長者咪唔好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咧就係去請我哋一位朋友出嚟咧，教我哋點樣去試個菜式，係所謂 IDDSI 邊一個級數適合邊一類病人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好開心咧，就請到阿 Jim，就係社聯咧負責我哋呢一個照護食家居篇項目嘅主管。同我哋去解一解呢碟餸。Hello，睇下第幾級？可以啊，嗱，呢個咧目測咧就係一個等級4嘅一個軟餐啦。咁咧我哋通常咧就會用一個餐叉啦，做一個餐叉嘅壓力測試。咁我見到咧就要逐樣食材咧去測試喎。咁我先測試咗一個西蘭花先啦，咁樣樣。睇都好腍啦啩？係啦，我哋都要撳咗先知道嘅。但係都要小心為上啦。試一試，不過如果係煮到好熟咧，個照顧者可能已經好掌握。冇錯啦，咁啊嗱，我呢個餐叉壓力測試咧就好簡單啫，只要咧我輕輕壓落去嗰個軟餐度啦，睇下有冇啲餐痕喺度咧，咁就代表到咧佢就係合乎呢個標準啦。嗱，見到咧輕輕壓落去咧，其實都已經有啲叉痕喺度噶咯。叉嘅痕跡。係啦，即係代表 OK 啦。咁咧我哋都可以咧做多少少嘅，咁咧我哋睇下佢夠唔夠結咧，咁我哋都可以咧就攞個餐叉嘅滴漏測試。咁睇落去咧，係冇啲液體滴落嚟咧，其實都係夠結嘅喎。結塔塔好咩？如果太過流質嘅嘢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吞嚥問題咧，其實佢會逐親嘅。哦，反而太過流質唔好。冇錯，我反而以為結塔塔咧容易張住喎。你又啱喎，結得嚟唔可以黐立喎。我哋試埋個帶子啦，咁樣，我哋都係做翻一個叫做餐叉嘅壓力測試啦。叉痕。係啦，嗱，我哋都睇到啲叉痕喺度嘅，咁樣。係啦，不過白色咁誒都睇到啲叉痕。今次咧就睇下佢結唔結咯喎。其實咧有另一個方法睇到佢結唔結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有一個根嘅傾質測試啦。咁我哋咧攞起呢個帶子啦，我哋傾質落去，我哋見到咧其實冇咩殘餘物喺個根度喎。其實代表咧其實佢都唔係好結啦咁樣，咁就變咗咧就喺啲食物度咧就冇咁多殘餘物喺度。就係一個等級4。Jim，呢個紅蘿蔔嚟嘅係咪啊？咁我哋都係做翻個餐叉壓力測試啦。呢個就更加明顯咧，就更加去睇到啲叉痕啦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等級4嘅軟餐嘅紅蘿蔔。4我哋一般就係啲糊餐啦，或者我哋而家有啲更加靚嘅做法，就係做一啲塑形嘅軟餐出嚟啦。好多謝咁多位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